各位小朋友，我係蕭士婆，我今日呢就要升呢隻，我今日就要砌呢隻車俾呢隻機械人咯，所以今日呢，我就教你點樣砌咯，所以依家呢，我哋就開始啦。首先我哋要掹呢啲兩個腳落嚟，跟住我哋要用呢隻開呢隻嘢落嚟，跟住我哋就跟住我哋要開呢隻嘢，跟住我哋就要開呢啲手嚟俾佢個手嚟，俾佢手嚟變做手，跟住我哋呢，依家我哋要用呢隻，睇到呢隻嘢，我哋睇到呢隻窿，我哋就要做咁樣攝住個窿落去嚟做個頭同腳。依家就係完成啦。掃個機械人。做咩啊？攞出嚟望下先。OK， 完成咗。OK， 跟住咧。多謝。